就你睇下邊，呢度就好啊。係啊，就係呢啲啊，喺呢度啊，等陣應該揾下，等間揾下呢度先。就喺呢度呢旅遊中心喎，即係 book 嘢嗰啲咪喺度。佢哋擺喺大街嘅。呢個藍色巴士啊，就係咩啊？哦，阿生啊。景點嚟嘅呢個藍色巴士。呢個有巴士嚟。咧嗰間 A 字頭間酒店本身係想 book 嗰間。哦，呢間近咯喎，但唔係好靚喎。呢間影住好大個花園嗰間。就唔係好近嘅，不過好近啦。都係嘅。我 check 過係最近係佢，我先 book 呢間。第二就我哋嗰間啊。係啦。你呢度幾多位？但係點不知佢前一晚佢係冇框框嘅冇。唔係框，我哋報嗰間係冇框框嘅。 P， 我哋唔係想框框船咩？唔係，呢個係講緊聽日參加嗰個。咁框框喺邊啊？框框佢會喺個酒店嗰度接待。哇！啲行李又喺樓上。嚟。唔幫咩？推上去啊，大佬！呢個隔離嘅間酒店，喺佢哋隔離行過唔知2-3分鐘。